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狄更斯，繼續我哋嘅九州四國山卡拉之旅。今日行程呢就會趕急一啲嘅，所以食過早餐之後呢就立即出發啦。原來係自助雞蛋售賣機，我都係第一次喺日本見到呢種販賣機。喺日本嘅鄉郊呢就會幾方便嘅。不過香港人呢就未必會中意啦，因為呢就睇唔到個雞蛋嘅質素點樣。今日第一個景點呢就係暖葉隧道，又或者叫真玉人道隧道嘅。佢係位於日本大分縣豐後高田市嘅一個熱門嘅觀光景點，同埋影相打卡勝地嚟嘅。佢係將一個原本普通嘅行人隧道轉變為一個藝術美術館嘅觀光景點。隧道呢就全長421公尺嘅，而隧道嘅牆面上呢就繪製咗60幅以 love 同埋夢想為主題嘅可愛壁畫。呢啲壁畫呢都係由當地嘅學生同埋藝術家共同去創作嘅。遊客喺影相嘅時候呢就可以同啲壁畫互動，咁就會成為藝術作品嘅一部分啦。接住下嚟呢，我就要去揾第二道隨意門嘅。佢個位置呢，就喺真玉海岸一間名叫蘇北 cafe 嘅外面嘅。而呢間 cafe 呢，就擁有無敵海景，面對住真玉海岸，上層呢更有個觀景台嘅，所以佢本身都已經係一個受遊人歡迎嘅打卡地點嚟嘅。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柱竹城。柱竹城呢，就位於大分縣柱竹市，係日本著名嘅歷史地標嚟嘅。佢被稱為日本最細嘅城堡，坐落喺高地，俯瞰住被譽為九州小京都嘅柱竹城下町嘅。現存嘅天守閣呢，其實喺1970年重建嘅，而內部呢，就有博物館嘅。午餐呢，就去咗一間海鮮燒烤餐廳，入邊嘅地方呢，都幾闊落嘅。秋風亦都好好，唔會話食到煙霧瀰漫咁嘅。今日呢，一心想食燒蠔嘅，不過可惜餐廳職員表示，因為今年天氣太熱啦，所以啲生蠔又失收呢，就提供唔到啦。都算啦，好彩其他海鮮呢都唔係太差，都有我哋喜歡嘅苦飯嘅。啲牙有啲歪。食飽咗之後呢，就去咗醋屋之坂嘅。醋屋之坂呢，就係柱竹城下町最具代表性嘅景點嚟嘅。佢嘅名嘅來由呢，就係因為江戶時代喺個坡道腳下呢，有一間非常有名嘅醋屋嘅，所以就因以為名啦。佢亦都係構成三文治型城下町最關鍵嘅風景線。佢同對面嘅志保屋之坂呢，就遙遙相對嘅，而兩個坂中間呢，就係雙人之町啦。呢度嘅斜坡加上平整嘅石階啦，而兩側咧就保留咗江戶時代嘅土牆，所以啦就吸引咗好多人咧着住和服喺呢度影相嘅。今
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別府湯姆展望台嘅。別府市呢，就擁有2800個湧泉孔嘅，而個溫泉嘅湧出量呢，就係全日本第一嘅。所以你會見到成個城市呢，都會彌漫住一片白色嘅水蒸氣嘅。而呢個展望台呢，就係欣賞呢個景觀嘅絕佳地點啦。展望台側邊呢，有一個小嘅停車場嘅，總共有8個車位，所以如果自駕嚟呢，都會幾方便嘅。喺2001年嘅3月，NHK 呢就舉辦咗21世紀日本景觀嘅評選活動嘅，而別府呢個蒸汽景觀呢，就名列全國第2嘅，僅次於富士山。今晚入住嘅酒店呢，就係大江戶溫泉物語別府清風，佢係日本知名嘅溫泉旅館嚟嘅。佢係以溫泉、自助餐、款待為3大核心服務特點。我哋日遊嘅習慣呢，都係盡量出去食晚飯嘅，希望呢就嘗試唔同地方嘅美食。但係當如果冇心水選擇嘅時候呢，咁就會揀一啲呢係提供自助早晚餐嘅酒店啦。一來呢就唔使諗去食乜嘢，二來呢就有一啲酒店因為個會籍晚餐份量呢就太多，又或者個食物款式唔合心水。而大江戶溫泉物語又或者休暇村酒店呢，通常都係我哋嘅首選嚟嘅。繼續第6日嘅行程，我哋先去咗地獄蒸工房鐵輪。喺度呢，遊客呢就可以親手利用溫泉嘅高溫嚟煮食物嘅，包括有海鮮啊、蔬菜啊，甚至乎肉類咁樣嘅。咁由於我哋啱啱先食飽早餐啦，所以今次呢都係諗住到此一遊就算噶啦。係啊，慢慢放入去咯，慢慢地放入去喎。佢話你喺前面。唔樣啊嚇，係咁放唔到入去啊！我放咗入去啦，跟住可以。好心氣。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地獄白湯。今次呢，其實係我哋第2次嚟別府嘅。上次嚟嘅時候呢，即係參觀咗海地獄。今次呢，都只係會參觀血池地獄同埋白池地獄嘅。如果你哋想嚟一趟別府白湯巡禮嘅話呢，係可以買別府地獄通票嘅。不過據資料顯示啦，目前嘅通票呢，只係包括咗7座地獄嘅，而山地獄呢，係需要自己去獨立買門票嘅。終於秉承每嚟一次別府就要入一個地獄，今次呢個就係白池地獄。血池地獄，其實個紅色嘅字啫，唔叫特別啦，好過冇啦，到此一遊咁啦，係咪先？遊覽完2個地獄之後呢，就繼續我哋個尋找隨意門之旅啦。佢地點呢，就喺志高湖嘅。志高湖呢，係一座火山湖嚟嘅，佢個圓周呢，就大概長4公里嘅。咁佢秋天嘅紅葉同埋春天嘅櫻花咧，都係幾出名嘅，所以咧就有好多當地人會喺度露營啊、爬艇啊，又或者釣魚嘅。到達下一個景點東追屋瀑布啦，佢係日本瀑布8選之一嚟嘅。瀑布嘅落差咧就係85公尺，佢因為外觀咧就似麗木縣嘅華嚴瀑布嘅，所以咧佢就有九州華嚴嘅別號嘅。喺停車場到瀑布咧，大概要行300幾公尺到嘅，時間咧就約莫10分鐘左右。條步道咧雖然都有整修過嘅，不過咧部分路段咧都較為濕滑嘅，所以大家行嘅時候就會要小心一啲啦。建議咧就着一啲防滑嘅運動鞋咧就會比較好啲。
今晚咧，我哋就會喺由布院度住宿嘅，咁會連續住2晚嘅。揀選咗素樸嘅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想試一試由布院嘅食店嘅。而今晚晚飯呢，我哋就會食鍋飯嘅。網上嘅評價就話呢間食店呢，就係由布院人氣最高嘅，去到呢，就果然見真係人氣最高啦，因為都要等咗半個鐘頭先至可以入座嘅。呢間店招牌嘅美食呢，就係豐厚牛、地雞同埋鰻魚鍋飯嘅。據講地雞呢，就係用大分園嘅香草雞嘅，咁呢，就用炭火即叫即燒嘅，食落呢，都可以講係外脆內軟啊，充滿晒炭香味嘅。味道係唔錯嘅。至於鰻魚鍋飯啦，咁聲稱咧就話用九州嘅鰻魚嘅，咁都係用炭火燒烤，同樣地咧都係外脆內軟，充滿炭香味。不過感覺鰻魚肉咧就唔夠油香嘅，冇地雞咁吸引。呢間店嘅整體食物水準咧都唔錯嘅，咁值得推介嘅。呢啲唔知咩嚟嘅，睇唔到。九子紅椒。因為你大把時間食啊！返到旅館之後呢，冇耐都已經開始落大雨啦。原定嘅計劃呢，聽日呢就係想去由布岳嘅。不過天氣預告話，今晚同埋聽朝早段時間呢個雨勢都會好大下嘅，咁恐怕個行程呢都未必可以成行嘅，咁唯有隨遇而安啦。